正月初七叫做人日，即係人類嘅生日。民間百姓又將呢一日叫做人日節、人性節。咁相傳女媧喺創造萬物生靈嘅時候，從初一到初七，先後做出雞、狗、豬、羊、牛、馬。咁到咗第七日嘅時候，就整咗個人仔出嚟啦。咁所以民間就將正月初七定為係人嘅誕辰。咁喺人日當日，古人仲會根據天氣狀況嚟預測來年嘅年景同埋運勢。咁如果話人日當日嘅天氣係好晴朗，即係預示住呢一年嘅年景會風調雨順、國泰民安、人丁興旺咁話。咁如果係陰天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古時候嘅人就會請個占卜嘅人進行運作嚟改變呢一個唔好嘅運勢。咁後嚟隨住時代嘅變更，呢個人日節占卜又演變成為人日節當日慶祝祭祀等等嘅活動。喺漢朝東方朔嘅占書入邊就有提到啦，話初七人日，從旦至暮，月色晴朗，夜見星辰，人民安，君臣和會。呢一個就可以睇得出，從漢朝開始，古人就已經特別重視呢一個人日節。咁到咗魏晉時期，呢個節日又比較盛行咯。咁當時嘅人仲有戴人勝嘅習俗。呢個人勝其實就係用彩紙或者係金箔紙剪成一個人形嘅頭飾，戴喺個頭上，或者係貼喺個窗，寓意係平安順利。咁皇帝喺人日節當日仲會賞賜忠臣人勝，率領群臣去登高設宴。不過除咗戴人勝之外，人日節仲有兩件事要做嘅。咁首先就係送火神保平安啦。咁其實呢個送火神就係將禾稈草紮成一個火把，點着之後送出去村外。咁根據當地嘅風俗就係話，送走火神就可以保佑屋企冇火災隱患嘅發生，保佑一年都平安無事。咁而呢個火神其實就係傳說之中嘅施火之神，話燒得越旺就越好越吉利咁話。咁第三件事要做嘅就係人日節撈生魚嘅習俗啦。咁呢一個順德人應該好熟悉啦。撈生魚其實就係好多人圍埋一座，將啲魚肉魚嘅配料醬料冚唪唥倒落個大盤嗰度。咁大家就會企起身，拎住對筷子起晒喺度撈撈一邊撈就一邊講發發而且要越撈就越高嘅，寓意係步步高升，撈乜都掂，撈到風生水起啊嘛。咁睇到呢度嘅話，不妨為自己打上撈乜都掂幾個字啦。但係人日節亦都有三大禁忌要注意嘅。咁首先第一樣就係唔好嘈交，唔好打仔。因為正月初七係人類嘅生日，係生命之源，應該要以人為尊。人日就係要尊重每一個人啊嘛。喺古代就連官府都唔可以喺人日節當日去處決罪犯嘅。所以屋企嘅長輩亦都唔可以喺人日節當日去打仔啦，或者係同人發生爭執啦。咁為咗表示對人嘅尊敬，喺呢日我哋遇事就要冷靜啦，唔好動怒。就算係仔女做錯嘢都要心平氣和去溝通下，亦都唔好同屋企人霎氣，破壞呢一個咁和諧喜慶嘅氛圍。保持良好嘅心態，過年開個好頭啊嘛。而第二個禁忌就係七不出八不歸。好多人對呢句說話嘅理解就係話初七就唔好出門，初八就唔好返屋企，係咪？實際上呢個七不出指嘅係出門之前就要準備七樣嘢，未準備好嘅話就唔好出遠門。咁呢七樣嘢指嘅就係屋企嘅柴米油鹽醬醋茶。咁因為過咗個年，屋企好多嘢都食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一家之主又要喺初七開工噶啦嘛。咁喺出遠門之前就要將屋企呢七樣嘢準備好咯。咁先可以保證屋企嘅人唔會挨肚餓，自己先至可以安心咁去做嘢噶嘛。正所謂家有餘糧，心不慌啊。而八不歸指嘅就係返屋企之前，你就要準備好八件事啦。咁呢八件事指嘅就係孝悌忠信禮儀廉恥。其實提升咗一個人嘅道德文化，咁有一個家庭責任喺度，咁佢嘅家庭同埋事業運都唔會差嘅。呢一個先至係七不出八不歸嘅真正合意。最後講下人日節呢一日到底會食啲乜嘢呢？有啲地方嘅風俗就會食七寶羹，潮汕人會將佢叫做七樣羹，客家人會將佢叫做七樣菜，開平、新會、江門呢邊就會將佢叫做人日菜。地方其實習俗係大同小異，但係做法都係差唔多嘅，一定就會有芹菜，寓意係勤勤力力；一定會有葱，聰聰明明；會有蒜，精打細算；會有芥菜，寓意係長壽。有啲仲會放一啲魚，年年有餘。仲有百合韭菜等等嘅嘢一齊煮落去，咁樣就叫做七寶羹啦。咁無非都係想攞翻個好意頭，祈求家庭幸福、平安健康。咁
咁有啲地方嘅風俗喺人日當日仲會食麵條嘅喎，咁因為人人都生日啊嘛，但係食嘅麵就要親手自己整嘅，一條一條又細又長，寓意係用麵條去纏住自己對腳，長長久久，長壽安康。當然呢啲風俗只不過係古人對美好生活嘅一種向往同埋祈求，但係亦都正正係因為有呢啲傳統嘅風俗，先至有年味，先至有過年嘅氣氛，令到呢一個家多咗份溫暖。咁唔知你哋嗰邊人日節當日又有啲乜嘢風俗呢吓？到最後祝大家人日節快樂，開工大吉，大吉大利！我哋下一期再見。